哇！嗰日我88蚊4條，我哋已經覺得平啊。原來而家佢做緊三文魚至79個9 4條喎，百佳呢個靚，我都係魚柳嗰啲。哦，而家先睇到添，要買柳好過呢啲咁樣啦。嗱，除非你好 fit 唔使減肥，即係我講我啊，我就要買減肥嗰啲。哇，佢有埋個牌添啊！你睇下，增肌啊，保護關節，食三文魚。咁我去買嘢食之餘呢，今日啦，佢特價，我唔買唔得咯。因為之前想食呢個，但係佢標價54蚊，我覺得貴咯。咁今日突然間29蚊，我 OK 啦。咁原來一盒得4支㗎咋。咁哇死！我已經揸住佢咧，唔敢再喺超市兜咁耐啦。嗱，臨攞咗我要攞嘅嘢，我就走啦。咁我咧就買咗乳酪啦，因為平時冇乜飲奶咧。我淨係食呢隻嘅啫，咁叫補充翻少少鈣質咁咯。如果佢有嘅話，買咗個菜啦，個豆腐咁好死，今日10蚊兩個，平時14個9兩個，即係買一送一。咁跟住我其實咧，主要我係落去買雞柳嘅，因為諗住第二日 lunch time 翻嚟咧，煮麵加啲菜食雞柳咁，好似清啲咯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唔搞呢住，我食咗嘢先搞。原本我食緊嘢，咁我就通知玲玲話：喂，今日百佳好平啊！我要買嘅嘢佢都有得平啊，全部平過晒平時啊！咁跟住我講呢隻雪條，佢唔知啦。咁佢以為係平時嗰啲紅豆雪條啦，仲問我你冇食過咩咁？我話唔係啊，呢隻啊。咁跟住佢話：咁你快啲試下好唔好食咩？真係甜甜咁樣喎。咁我唯有未食完碗粉咧，我就而家開嚟試下啦。佢呢度寫咩啊？118卡路里每食用份量啊，即係一支係百幾卡咁，係咪？開嚟睇先。佢一盒有4支啫，係啦。咁我攞一支出嚟試試，我擺翻嚟先。我食下熱嘢又變一種嘢。好，即刻試食。佢支嘢咁嘅喎，即係個形狀係上面拱拱地嘅。試下先。未咬得開，好硬。等先。終於咬得開啊！哇，入面真係好多原粒裝嘅紅豆啊，成支密麻麻噶。味道咧就同平時紅豆雪條差唔多，但係啲豆多咯。咁如果你平時都話想試下呢隻新嘢咧，其實好似幾個月前就出咗啦，但係又嫌佢嗰時貴咧，今日佢抵咯。我唔知佢係咪間百佳一樣價錢，但係起碼我呢度突然間29蚊咯。咁係咪究竟百佳而家係咪逢星期二特價㗎？咁啱我今日星期二喎，係咯，咁啱我買嗰嘢都係特價喎。而且咧，因為我咧揸住晒啲凍嘢啊，我驚佢溶啦，我又費事再擺翻低啦。咁所以我入面其他貨品我冇行啊，即係分分鐘其他可能我要買嗰啲福字米啊，可能都有減價未定喎。本來嗰日我買嗰批三文魚咧，都要喺度諗，哇88蚊好抵，點樣知今日呢度仲抵？但係我可惜遲咗啦。其實都可以再買嘅，不過我覺得我唔係成日開爐煮咧，就唔使買咁多擺喺度煮咯。但竟然佢有個三文魚節先勁喎，百佳咁啱。影俾嚟睇下先。豆勁多豆。呢個三文魚柳好抵，88蚊4大條啊！呢包係仲係咁大條。第一，你啱咪知咗？啱有冇知咗？正話咧，我影嗰個三文魚啊！我冇特別揀啊，我冇開啊，佢拎俾我嘅啫。其實我見到我眼望嗰 pat 啊大啲嘅。咁4條肉仲係佢係新啊，佢唔係腩啊，即係瘦啊，佢唔會肥啊，因為逢係魚腩或者一個窿嗰啲咧係肥噶嘛，脂肪嚟噶嘛。咁我食都係為咗要
健康啲嘅啫，攞到佢嘅營養之餘就唔想再吸脂啦，因為自己都肥啦嘛。咁變咗就呢個挪威嘅係啦。咁我覺得咦抵喎！以我印象中咧，我行啲咩醫藥啊咩剩啊，平時惠康啊嗰啲，通常就2嚿裝噶嘛。我都記得成49個幾話點樣嘅，50蚊即係點都要4嚿，起碼1嚿水嘅。咁佢突然間佢本來原價都係100幾嘅，但係咧查咗88喎今日。咁聽日又唔知有冇噶啦，講真。咁所以咧我就即刻買咗啦，唔理啦，我而家擺翻落雪櫃先。我今晚未必食住嘅。又擺咗落去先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之前咧喺360買嗰個三文魚粒咧，呢個已經食剩幾粒啦，係啦。咁既然如此，咁我見佢都靚啦，咁就抵啦，買咗咯。早知唔買住啦，原來百佳仲抵。